特别想喝。佢唔記得咗喎。昨天在找人家。你哋要走啦，差唔多啦。唔好啦。係啊，如果成日俾多咗一條咯，多咗一條佢哋可以控制到。最難係邊下咯，係啊，要嗰下。哎，上去啦，望到啦。其實佢笑得好開心，我覺得唔好咁樣咯。係有少少，有少少。歐嘅，係。哎，有。
好緊張咯，因為一開始嘅時候，本身係話再高啲嘅，但係其實依家三十幾樓都好驚。啊，同埋一開始諗住係可以一路可以慢慢咁樣搭到落嚟，但係係去到中間就已經係凌空咁樣。咁但係凌空跟住佢就會轉個圈咧過嚟望風景，就覺得好靚，就會俾啲風景吸引。係啊，緊唔緊張啊？好緊張啊！不過今日真係好開心啊，因為好靚咯，同埋頭先係用一個好驚嘅心情爭啲喊咁樣，但係又有啲興奮喎，所以即係嗰種驚喜交集，係啦，就好開心。以後再有咩活動會繼續參加呢？我頭先啱啱喺我哋前面有幾個係即係有個八十歲嘅，所以我諗，我希望我好似佢去到八十歲嘅時候都可以咁勇敢。落地嗰時嗰個感，我好感動啦，因為一開始嘅時候係有啲驚嘅，但係當見到嗰、那個香港嘅景色之後就，就即係冇咁驚啦，同埋開始係享受喺高空嗰度自己一個人去點樣去欣賞呢一個香港景色，即係好開心今次可以參加到呢個活動。覺得好可以相信。而家仲未平復，係啦，落嚟嘅時候係有啲感覺嘅，因為由驚嗰一刻過到去可以 enjoy 喺個，其實真係好似我即係過去嘅經歷嘅，因為其實一開始可能做全職運動員嘅時候都係好緊張，日日都好緊張，因為你好擔心自己嘅成績。但係去到中間真係好享受喺嗰個成績喺個比賽，然後真係做到即係退咗落去，係好感動嘅。你諗翻以前，即係所以今日係好似一個時光機咁樣去翻以前。